呢度就係青衣南橋去翻 MTL 9號貨櫃碼頭嘅教學片段。咁我哋而家就上緊青衣南橋啦。通常呢條就係南橋，咁右手邊可能呢邊就係北橋啦，即係青衣城嗰邊。咁我哋而家就左邊呢條啦。咁你見到呢度就係藍澄灣啦，埃索油站都係嗰邊噶啦。咁啊左轉落去啦，去翻之前就方艙醫院啦，咁嗰邊就係噶啦。其實基本上我哋就落翻去下低嘅啫，其實都係。好，咁我哋見到青衣南呢個牌咁樣嘅。左邊咧，呢度就一站碼頭嘅，基本上就係稍為左最前端嗰個位就係。咁我哋都追住呢度有寫啦，9號貨櫃碼頭牌嘅，我哋挨咗青衣南，前面呢度就有藍澄灣啦。好，咁我哋一路落去咧，其實一路都係沿住左邊呢度行就係噶啦。咁啊，基本上就係迴旋處就挨左出就得噶啦。一路都係沿住呢個位啦，繼續去。咁下一個迴旋處都係挨住左行就得噶啦，差唔多去到篤篤之前就左轉，但係而家未到嘅，仲前多少少。等嘢嗰度就差唔多啦，見到條橋呢度，咁我哋繼續直去。好，見到呢等嘢差唔多咧，我哋會俾翻個坐標師傅嘅，咁到時可以跟住。就過埋呢等嘢，就都係迴旋處都係挨咗。基本上我哋停喺呢個位，但我哋要喺前面入去咁樣嘅。呢度入去，呢度左轉。係。可唔可以調一調個頭？我話翻俾啲穿梭巴士司機聽，停邊個位置做9號，得唔得？你係穿梭巴士係大佬嘛？係。我1-2分鐘出翻嚟㗎啦，之後都係做朝頭早7:4嗰班，去青葵樓嗰班。下次係最好就5分鐘。好啊，知道。5分鐘走啊？係啊。好，咁呢度入埋嚟啦。咁啊，因為始終都要俾師傅知道邊度上下，咁我哋就會停喺呢個粒位，咁到時會有相俾翻大家，咁就會停喺呢個位嘅，咁啊然後褪翻架車入去啦，咁就係喺度等上下啦，咁啊0720先開車。